咁我有個老友咧就問我，即係點樣可以 upload 啲醫學嗰啲資料上去嗰個醫健通嗰度。咁啊就因為咧就佢會下星期會嚟揾我噶啦，我會同佢講嘅。不過咧就穩陣啲咧，我就做一個簡單啲嘅介紹啦，咁可能就會方便啲。因為點解要揾我咧？只係我前幾排即係講過一堂書咧，係關於即係點樣 upload 嗰啲資料上去嘅。咁嗱，而家咧就話一開始啦，即係唔使阻時間啦。咁我首先 share 咗個畫面先啦。啊，咁呢個咧就係其實咧就係我上一次咧就係3月25號嗰日咧就喺度講過一次㗎啦，主要喺網上嗰度啦。咁而家即係講多一次添啦。咁咧就其實點解我哋咧就係要將嗰啲資料上傳咗佢嘅醫健通嗰度咧？因為以前咧我哋好多年前啦，廿幾年前啦，嗰陣時咧我哋希望做一樣嘢叫做 One Patient One Record，即係意思即係點咧？如果香港每一個人咧都要由佢所有嗰個完整嘅病歷喺嗰度，我哋叫 longitudinal health data，即係有個完整嘅病歷喺度，即係由佢出世嗰陣時啦，甚至佢未出世嗰陣時啦，即係譬如佢咁嘅係啦，可能即係佢出世嗰，即係喺佢胎嗰度而家有啲病啊咁啦，到死嗰日咧都可能即係有晒佢啲記錄喺度嘅。咁而家當然啦，即係個醫健通可以做到咁樣樣啦。咁但係問題在咧，醫健通啲資料咧都要醫生供給嘅。咁啲醫生咧資料點樣供給咧？咁個醫生咧就有每個醫生咧可能用嘅係唔同嘅嗰個即係電腦嘅系統，我哋嘅 CMS 啦，即係嘅 Clinic Management System 啦，每個唔同嘅系統。咁所以咧，佢要將供料嗰陣時咧有個難度喺度㗎啦。咁當然啦，如果就算你冇咗個 CMS，冇個電腦系統咧，你都可以做得到嘅。譬如咧，可以直接咧就將資料打上去啊，咁樣樣啦。不過呢個就會難啲㗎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希望咧，能夠將啲資料供上去嗰時咧，就話咧就只係一個中央嘅記錄嘅一隻個醫健通，但係咧可以好多醫生咧經過種種嘅途徑咧，可以擺上去上邊。咁呢個咧一病人一個記錄咧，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即係希望到到嘅。咁而家當然啦，就係醫健通啦。咁但係咧，我哋希望咧就話咧有其他嘅啲醫生咧，可以用經過種種嘅渠道咧，可以即係我哋所謂叫供料上去啦，咁樣樣。咁點解要做呢個供料上去咧？咁其實就好嘅，因為點解咧？你可以同即係嗰醫管局嘅同事咧，可以即係大家可以即係比較上可以合作得緊密一啲啦。同埋咧，就有時咧就係譬如話最簡單講嘅，譬如個病人咧對隻藥，你發覺個病人咧就係敏感嘅。咁如果你話得到俾個醫生聽咧，咁佢就知道咗咧，咁呢個好緊要喎，因為點解咧？可能可以即係救翻個病人都未定嘅。咁就呢個好緊要啦。嗱，譬如呢個病人咁啦，佢咧就睇過一個醫管局嘅醫生，咁佢咧就話嗱，佢就寫封信俾我，就話咧就佢想咧就知道咧就佢嗰個平時開啲咩藥啊咁。咁其實呢樣就未必需要嘅，因為點解咧？而家其實所有藥咧都喺即係嗰啲藥咧都係有個標籤㗎啦。咁但可能個病人冇帶個標籤嚟啦，同埋嗰個同事咧可以希望。可以咧就係準確一啲，即係資料啲資料啦。咁呢個我哋都好理解嘅。咁咧，我就當然可以用封信寫翻俾佢啦，係咪啊？但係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經過醫健通咧，就直接聯絡咧，咁啊加方便好多噶啦。咁好啦，咁我哋點樣將啲資料擺上去咧？咁有三個方法，一個叫 Mode A，一個 Mode B，一個叫 Mode C。Mode A 咧就唔關我哋事啦，即係話咧。喺嗰個醫院裏邊咧系統咧，譬如個化驗室啊，或者啲咁樣，佢直接將啲資料咧擺咗上去嗰個醫健通嗰度。咁啊呢個簡單，呢個唔關我哋事㗎啦。通常啲醫院先得啦，或者大嘅化驗所啦。譬如最簡單，佢做完一個 CT 咁啦，即係電腦掃描咁啦，佢將啲資料直接擺上去。咁呢個叫 Mode A。Mode B 咧就唔同啦。Mode B 咧就話咧，如果個醫生咧可以用佢自己，因為醫生嚟啦。咁佢喺個診所度用佢個 CMS 啦，咁可以咧盡量咧就可以咧就可以自動咧將啲資料咧上傳上去，呢個我諗係最簡單方法啦。有佢個 Mode C 嘅 Mode C 咧，即係個醫生咧可以直接咧就打啲資料落去。咁但係呢個當然唔好啦，因為點解咧？第一個醫生本身都忙啦，咁如果你咧就要再叫佢做多一樣嘢咧，咁佢就百上加斤嘅。
咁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可能會錯噶嘛，因為點解咧？你入啲資料可能入錯咗啊，咁樣樣啦。咁所以呢個就我哋唔係好鼓勵嘅，冇事嘅。咁咧，咁即係政府而家都要咁話咧，就係希望即係醫生將啲資料上傳啦。咁好多醫生都有好多顧慮嘅，譬如話嗰啲資料上傳會唔會增加醫生個工作量咧？即係診所已經百上加斤啦。咁同埋有啲醫生佢係做傳統嘅記錄嘅方法，用寫字嘅啫嘛，咁根本就冇將即係記錄數字化，咁上傳係有一定嘅難度嘅喎。咁醫生就係而家以前冇一個合適嘅軟件可以將嗰個資料上傳啦。譬如我哋而家咧最常見嗰個即係個診所用嘅軟件咧，就係 Clinical Solution，我哋知㗎啦，因為呢個實在係呢個係現實嚟嘅。咁咧，咁佢都話咧，都唔知道咧，就可唔可以將嗰啲需要嘅資料上傳？咁就其實嚟講咧，我哋都問過咧，就佢哋已經係做緊呢樣嘢㗎啦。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嘅。咁有啲醫生咧就話咧，擔心個醫療公開咧就會即係會造成嘅影響啊咁樣樣。咁話試有時咧個病人睇到咧，佢即係睇到佢啲資料之後咧，可能要考慮下會唔會告醫生啊咁樣樣啦。不過呢個咧就未必一定即係有問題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如果個病人咧，如果想攞嘅資料咧，佢點都可以攞得到㗎啦，即係可以，因為點解咧？因為有個私隱條例咧，佢根本可以攞得到嘅。咁咧就係第二，會唔會影響個私隱咧？因為有時咧病人咧就唔想公開嗰啲資料喎，咁啦，咁有啲嘅話會唔會入保險公司嘅手啊？即係點解咧？呢個係好緊要㗎，因為點解咧？如果病人個保險公司知道個病人咧有咩事幹嘅話咧，咁佢都要買保險或者要有索償咧，咁你哋好大困難嘅。咁嗰啲就話唔知道有咩資料要上載啦，有啲話唔清楚法律程序啦。咁法律程序實在係冇㗎喎，因為而家先至得個一讀通過，而家就係二讀，開始二讀之後咧，再開始即係揼緊嗰個法例。咁而家梗係未有啦，係咪？咁咧有啲醫生又話咧，咁醫管局咧都唔將啲資料公開咯，點解我哋要公開啲資料啊？咁啦，咁其實就都唔係話即係專科門診嘅資料咧。咁就唔係完全即係上載嘅，呢個我哋知。咁事實上咧，私家醫生咧亦需要將所有啲上載。咁有啲就話咁知識產權啦，有啲個病人有冇嗰個即係嗰個 consent，即係有冇嗰個同意書先啦，咁樣樣。咁呢個咧就話咧，政府應該咧就俾一個適合嘅軟件俾我哋個業界咧即係用啦，係咪？即係如果唔係我哋點做啫？咁最後呢個我係同意嘅，即係政府應該同業界咧有適當嘅溝通，因為凡係乜嘢嘢咧都係溝通就好啲嘅。咁其實講開呢個即係嘅資料上傳咧，其實已係講緊2001年嘅啦，即係廿幾年前嗰時咧，7月19號啦，我哋咧同即係政府咧都講過，即係開過一次會嘅，但係即係大家係有個研討啦。咁我哋叫做 Health Information Infrastructure 嘅 HIIP。咁而家就唔係叫 HIIP 嚟嘅，叫做醫健通啦。咁其實同一樣嘢啫。咁喺第二年咧，咁我哋都即係同即係政府講啦。我哋又話咧，香港醫學會咧其實已經有一個軟件嘅啦，嗰個叫 CMS 2.0。咁但係咧就話咧，如果咧我哋能夠咧就將佢咧能夠再改良嘅時候咧，可以咧就等嗰啲 user 即係啲醫生咧，可以直接將啲資料上傳咗上去嘅話咧，咁咧就簡單好多啦。咁呢個咧就。咁但係其實講嘅係咁啫喎，咁我哋自己都做咗好多嘢嘅。譬如話，如果係咁咧，佢哋資料一定要有一個標準嘅 format 嘅，有標準嘅格式嘅。譬如個地址咁啦，地址咧，譬如話你門牌點寫咧，咁個個都唔同嘅寫法咧係唔得嘅。咁咧就咁而家咧其實已經有個嘅 S2S Data Infrastructure，即係有一個標準嘅地址嘅做法。呢個就唔係即係唔係醫生做嘅，係其他啲部門已經做咗呢樣嘢㗎啦。咁第二咧，即係譬如個診斷啦，診斷嚟講咧，就有好多個格式嘅。咁而家我哋決定咗咧，都係嘅 Slow-Med CT 啦，咁即係大家做啦。咁個化驗室又有佢自己嘅嘢啦。咁隻 X 光咧，咁亦有佢自己嘅格式啦，我哋嘅 DICOM 啦。咁啲藥嚟講咧就好複雜啦，即係藥嗰度咧。咁不過香港好彩，因為點解咧？任何藥咧喺香港度可以買得到咧，就一定要衞生署註冊嘅。咁一個註冊嘅 number 喺度嘅 HK。幾多咁樣樣嘅？咁如果我哋知道即係呢個用呢個註冊嘅 number 咧，作為一個我哋一個 index 啊，即係一個標準啦。咁然後咧喺嗰度咧就將個資料擺翻上去呢度咧，咁就好好多啦。
咁電腦同電腦之間咧，其實都要共通嘅，唔係咁簡單嘅，即係蘋果比較複雜好多。咁我哋叫呢個叫 HL7。咁呢樣嘢咧就係點解 HL7 咧都要講一聲咧，因為個個都講 HL7，但係冇人知佢講緊乜嘢。咁其實嚟講咧，就即係話咧，同電腦之間點樣可以共通咁樣樣。咁其實我哋都做咗呢樣嘢嘅。咁但係因為咧，就因為香港咧其實個資料都好多㗎。咁所以我哋咧而家咧就話咧，我要自己香港要做一個嘅 HL7 Hong Kong，即係香港自己咧都要本地自己嘅會喺度嘅。咁呢個就係 HL7 Hong Kong 咧，咁我哋都成立咗㗎啦。咁我哋自己咧亦有香港醫學會咧做一個3.0啦，即係最後講咗啦。咁政府都俾咗錢我哋做啦。咁但係咧呢樣嘢咧，我哋就可以做到。我哋要求嘅或者好簡單用呢個做到嘅。第二就係嗰啲資料咧係要標準化嘅，呢個做咗啦。第三，我哋可唔可以直接撳一個掣就可以咧就同嗰個醫健通咧大家互相溝通咧咁第四咧就話咧，我哋可唔可以將啲資料擺上去上邊自動擺上去喎？係咪啊？咁我哋發覺嗰陣時咧3.0咧只能做到第二啫，係簡單可以用得到嘅資料係標準化嘅。但係我哋嗰陣時咧就唔可以直接咧就駁上去醫健通嘅。第四咧亦唔可以將啲資料擺上去嘅。你點解冇呢樣嘢嘅？因為嗰陣時醫健通咧仲未成立，未成立嘅梗係唔得啦，係咪？要即係醫健通咧成立咗啦，佢有規模啦，咁我哋先做得到啊嘛，係咪啊？好啦，咁而家咧就醫健通有咗啦，咁好多醫生咧會話啦。咁其實政府啊應唔應該咧就俾一個免費 free 即係免費嘅軟件俾我哋，咁咧可以等佢有個 MoB 即係可以直接將啲資料擺上去，所以醫健通嘅唔使個醫生煩咧咁。其實呢樣嘢其實係有嘅，政府裏邊有一樣嘢咧就整咗一樣嘢嘅 CMS on RAM，咁呢個嘢係醫管局嗰度即係佢啲同事研發出嚟嘅。咁佢咧就甚至可以咧就 check 埋呢個藥嘅敏感嘅。上個遲啲我會講㗎啦。咁咧最緊要嘅咧就係你咧可以直接可以睇到個醫健通嗰啲資料，咁就係你唔使咧再出咗，即係通常嚟講咧，如果你有啲資料，而家嚟講咧，好多同事咧就要如果要需要睇醫健通咧，要再 log in 入去嘅，即係要再入去嘅。咁但係如果呢個就唔使你撳嗰個掣就得㗎啦。咁同埋咧就話咧可以自動將啲資料 upload 上去擺上去上邊嘅。咁呢個咧。就我咁可以用其中一樣嘢，用一個叫 on RAM 啦。咁 on RAM 嘅意思係點解咧？即係隨時咧都可以準備得到㗎啦。嗱，咩叫 on RAM 咧？大家睇到喺呢度，我哋講係嗰個即係嗰個機場出嚟嗰條路啦。咁你見到啲高速公路成日都有啲咁嘅有個咁嘅嘢地方喺度嘅。呢個咧我哋叫做 on RAM 嘅。咁你咧就通常佢話即係警車先準用啫。咁我都拍咗上去啦。即係個 on RAM，即係你嘅車派喺呢度咧，你隨時咧都可以即係自己可以用啦咁解，即係意思即係話咧，我啲同事咧，即係我哋已經準備好晒啦，只要用就得啦咁。咁我哋香港醫學會咧嗰陣時咧，我哋整咗一個咧就 CMS 4.0啦，本嚟3.0啊嘛，而家我哋叫做4.0，咁你叫做女窩，呢話即係女窩。咁點解叫做女窩咧？就因為我哋咧就利用香港醫學即係 HA 嗰個 CMS on RAM 啦，再加埋我哋一個就 Document Management System，即係一個系統咧點樣樣咧？因為醫生嗰陣時嚟講咧，好多都係咧，佢都要手寫排版啫嘛。咁手寫唔得㗎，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咧就轉咗咧，就係做咗個數字化咗。咁就靠呢個情況咧做個數字化咗佢。咁我哋2016年嗰陣時咧已經開始做得到㗎啦。咁而家我哋好開心知道咧，而家香港醫學會已經有個5.0嘅系統添㗎啦。咁呢個就叫女窩啦。咩叫女窩咧？我哋知道咧，一個女窩咧，一個叫做伏羲氏。咁啊兩個，一個咧就個圓規嘅，呢個圓規，呢個舉即係一個直角啦。咁規矩，咁呢個係馬王堆裏邊嗰個古墓咧發出嚟嘅，即係佢兩個呢個蛇嚟嘅，但係咧就係兩個咧，一個規一個舉咧，咁結果造成個天下啦。咁所以女窩我哋就咁嚟嘅。咁嗱，見到咧，我哋專登咧整咗一個我哋嘅 logo 啦，即係個標誌上去咁樣樣嘅。咁呢個咧，我哋係用個 MoB 嘅方法。MoB 即係點樣樣咧？即係話咧，我哋咧就可以直接將啲資料輸上去嘅。咁但係講明喎，其實唔係咁簡單，因為輸上去嗰時咧，咁點知你咧係咪真係你嗰個醫生先得㗎？如果你擺啲即係好嘅資料上去又唔得啦，係咪？譬如擺咗個 virus 上去咁啊唔得啦。咁我哋通常咧有個軟件咧叫 ELSA，呢個軟件咧可以即係證實咗你係嗰個醫生啦。
咁先可以俾佢即係上載啲資料㗎。咁而家我知啦，Elsa 本身嚟講，我哋已經係開始慢慢咧就變咗用另一個新嘅軟件啦嚇。咁嗱，呢個就係咁啦。我哋呢個香港醫學會個 CMS 女窩啦。咁咧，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大家睇到啦，呢個就係女窩啦，因為呢個就係女窩呢個伏羲嘅兩個一齊嘅。咁樣我哋就係將兩個大嘅軟件咧合為一嘅。咁第一件事我哋知道咧，咁嗰個病人咧就係有冇同意書先得㗎，係咪啊？因為點解咧？個病人如果入咗醫管局咧，佢自動入咗去個醫管嗰個即係個醫健通㗎啦。咁但係病人嚟睇個私家醫生嗰時咧，個私家醫生咧都要佢同意先得嘅，因為點解咧？佢即係個病人自己有佢自己權益㗎嘛。咁有咩辦法咧？咁就一係咧就可以叫佢簽張 form 啦，係咪？簽張 form 俾佢同意書咁係簡單啦。但係而家我哋有個簡單嘅辦法就係話，如果個病人咧肯俾咗 ID 卡，即係個身份證俾嗰個醫生，如果醫生擺落嗰個張 card reader，即係擺喺度嗰個 card reader 嗰度個閲讀器嗰度啦，咁即係以表示咧佢已經同意咗，即係我哋可以將啲資料上傳上去啦。咁你話咁化學界有啲咁嘅嘢咩？咁其實係有㗎，即係譬如話咧喺我哋醫學界嚟講咧，就話點樣呢個醫生同個病人點樣有一個關係喺度，即係個醫患嘅關係咧，點成立咧？就話如果個病人咧，即係睇個醫生啦，梗係啦。第二咧，如果肯俾個病人肯俾個醫生檢查啦，咁而檢查咗之後咧，咁就大家有個醫患嘅關係咧，個醫生要對個病人負責啦，咁樣樣。咁你話咁唔使簽紙㗎？咁唔使嘅，你幾時睇醫生幾時簽個紙啫，係咪？即係總之咧，如果你個病人肯俾醫生檢查，咁就要有個醫患關係喺度㗎啦。咁同樣啦，如果佢咧肯俾張 ID 卡俾你，即係身份證俾你，佢插咗個 card reader 啦，咁當然你要講清楚俾人聽嘅。咁咧就表示咧已經有個同意書啦。咁個同意咧可以1年或者咧就係繼續都得嘅。咁通常我哋咧都叫佢繼續啦，唔使半年後嘅，1年之後又再揾過啦。咁嗱，譬如呢個病友咁啦，呢個病人開咗之後咧有一個咁嘅畫面喺度，咁我哋發覺咧。呢度有個 EHR Sharing Consent，即係咧同個同意書喎。即係如果你咧要得個病人同意先得啦，如果唔同意咧，佢就唔可以將啲資料擺上去㗎啦。咁樣樣，咁同埋咧，你亦唔可以睇到病人即係喺醫管局嗰啲資料㗎啦。咁樣樣，咁即係或者咧簡單講，即係你亦唔可以睇到即係嗰個醫健通裏邊啲資料啦。咁所以咧，一定要病人同意先得嘅。咁點解咧？你睇到呢度啦，佢有個 EHR Consent 喺度。咁好啦，咁點做咧？問佢攞張身份證啦，咁插到個 card reader 嗰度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咧，就話而家咧就你會唔會即係將嗰個即係個資料係公開啊咁樣樣啦。咁如果你又同意咧，你撳個 proceed 個掣，咁 OK 噶啦。咁然後咧，於是咧佢就話你嗱有兩個辦法嘅，一係咧你就可以咧就係編一張 consent form 出嚟，即係印一張同意書出嚟，咁然後咧就叫病人簽咗紙咯，咁簡單啦，係咪啊？或者咧用一個 smart card，即係用嗰個即係身份證啦。咁如果你入咗落個嘢 smart card 入咗去之後咧，撳個 submit 呢個掣，一撳個 submit 呢個掣咧，咁即係咧佢就已經可以即係攞到呢個同意書噶啦。咁即係話咧，而家你咧就可以睇到。佢喺醫管，即係為咗冇醫管局啦，即係喺個醫健通上面嘅資料，同埋你亦可以上載醫健通啲資料啦。咁呢度就佢講啦，即係如果你同意嘅話咧，你即係話我本人已經即係知道，即係證實咗呢樣嘢啦。咁就撳個 yes 咧，咁就可以上載。咁上載之後咧，咁呢個嘢其實有咩嘢睇嘅？有咩嘢咧？咁你見到啦，即係呢個畫面裏邊咧，第一就有個 clinical notes 啦，即係咁你睇病人都係啦，咁要寫翻啲嘢落去啦，咁可以喺呢度寫啦。咁有一個其實 diagnosis 有咩診斷啦。咁嗱呢個咧，其實每人都要寫㗎啦，係咪？你睇病人梗要寫埋個診斷㗎啦。咁第三就係話咧，嗱譬如呢度寫住 clinical notes，譬如佢有咩事幹啊咁啦，咁就個診斷我寫咗落去啦。咁跟住下低呢度咧就有 procedure，你有咩做咗手術就寫落去啦，咁冇就唔使啦。咁跟住咧。就係你有一樣嘢咧，就係個 prescription 啦，即係咧你要開咗啲藥啦，咁你睇病梗要開藥㗎啦，咁你開咗啲藥上去，咁整完之後咧，你咧就將佢一撳個掣咧，咁個資料就會自動上載上去啦。咁你咧就係唔需要做任何嘢嘅。咁我要輸入嗰啲
啲藥喎，咁你梗係要㗎啦。如果唔係你唔輸入啲藥，咁你點睇啫？你需要個診斷，你需要診斷喎，你梗要㗎啦。你平時你個診你睇病都要㗎啦嘛，係咪？咁主要就係咁樣樣啦。咁好啦。咁就喺呢樣嘢之後咧，咁就我哋咧就可以即係嗱，譬如呢度咁多藥啦，咁呢啲藥咧你點都要做噶啦，你做完之後咧，其實佢個資料都會自動咧就上傳上去醫健通嗰度。咁啊，你上傳醫健通之後咧，咁咧好啦，咁如果你撳咗個掣之後，佢咧就係有個同意書咗之後，你見到啲嘢寫住 EHR View 啊，即係話咧你可以睇嗰度咧，可以睇得到佢醫健通啊，因為你已經佢俾一張身份證你插咗個 card reader，即係個熱卡器嗰度啦，咁大家已經同意咗啦，咁就有呢個 EHR View 啊，你撳一撳呢個字，喺呢度撳一撳嘅掣咧，咁跟住咧。就即刻入咗去呢個就係醫健通呢度啦。咁呢個大家常見啦，因為好多時自己都會上去睇醫健通噶啦，都係咁睇噶啦。就係呢個病人嗰啲嘢啦，咁即係嗱呢啲嘢啦。咁你嚟到咧，佢最初呢個診斷咧，如果我擺咗之前我寫咗佢糖尿病咁啦，佢就會寫上喺呢度噶啦。咁即係咁呢啲咧，2001年就唔係我寫嘅，血壓高係我醫管局同事寫嘅。咁大家互相咧加上去啫，所以咧。呢個診斷咧就會係好完整㗎啦，有啲係醫管局嘅同事寫嘅，有啲就係我寫嘅咁樣樣嚇。咁呢個又好好，即係咁啊都 OK 啊，係咪？咁咧，譬如咧就我哋最常見睇嗰個嘅 clinical，即係睇個化驗啦，化驗報告咧最緊要睇啦。咁嗱，其實咧好多化驗報告都喺晒呢度嘅。咁呢啲報告點樣樣嚟咧？就通常如果入咗醫管局嗰啲同事入咗醫管局啦，咁佢哋咧。咁醫管局個化驗室咧，自動會將啲資料傳送上去㗎啦。咁呢個叫 MOA 啦，係咪啊？咁或者有啲私家醫院都係嘅，私家醫院睇完之後咧，佢亦將佢傳送上去擺落呢一度嘅。咁呢度咧就係咁樣樣。咁大家咧就即係所有嘅資料咧都互相齊㗎啦。咁好啦，咁如果你話咁你睇食藥嗰度點喎？咁咧，咁你睇到呢？你撳呢個掣喺呢度寫住 prescribing history，即係你咧睇過。即係有咩事幹咧咁樣樣，咁呢度咧你見到咧嗱，譬如呢個病友咁啦，佢喺 QM 瑪麗醫院嗰度咧開過好多藥，咁佢亦睇過我喎嗱，譬如呢個咧3月幾多號咁啦，睇過我 CPO 即係我啦，咁佢有佢啲藥喺度噶啦，咁即係話咧，無論嗰啲藥咧係邊個開都好啦，佢都會擺到上去上邊噶啦，咁我使唔使自己打落去咧？唔使嘅，因為我開藥嗰陣時開咗之後咧，佢自動會即係抽咗上去㗎啦，咁呢個就好方便，即係對我嚟講就冇百上加斤呢樣嘢嘅。咁好多人一話咧，咁即係咧，咁你究竟你嗰啲碌石，即係你嘅資料有冇上傳啊？咁咧其實有嘅，你撳呢個掣，即係喺我呢個軟件嚟講有嘅，因為點解咧？佢呢度寫住 clinical looks and summary，撳呢個掣即係第一個，一撳嘅咧，你發覺咧嗰個病人咧睇過，佢睇過晒啲嘢咧。嗱，譬如呢個睇咗我啦，亦睇個 DXC 喎，即係個 DXC 即係嗰個康健中心啦，咁佢哋睇到都有嘅喎。嗱，佢亦睇過，即係睇我，亦睇過有間私家嘅，即係一個私家嘅醫療集團啦，咁樣樣啦。咁即係所有嘢咧，佢都有晒喺度。咁譬如我想睇下你個3月8號嗰次點樣樣？你撳呢個掣咧，咁就睇到，譬如我開咗啲藥咧，都睇得到嘅。咁呢個就好方便啦。咁咧呢樣嘢咧，亦係唔需要我做嘢嘅喎。即係咧，我做咗之後咧，就唔使額外做嘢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想講咧，就係個 drug allergy。譬如話我以前咧，我記低咗呢個病人就係對啲盤尼西林係敏感嘅，amoxicillin 係敏感嘅咁樣。咁記咗落去之後咧，如果某一日，譬如咧，我又開咗隻盤尼西林嘅話咧，開咗另一隻藥叫 Curum 咧，其實都係有盤尼西林啦。咁第有時咧，人咧會有陣時會真係會瞌眼瞓噶嘛，即係你明知 Curum 裏邊有盤尼西林，第一時你都唔知啊嘛，你即係開咗呢隻藥啦，咁佢個咧即刻話呢個系統即係話俾你聽咧，佢對盤尼西林佢呢個含有盤尼西林喎，而佢係對佢敏感嘅喎，你係咪真係開啊咁啦？咁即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係喎唔得喎，咁你撳呢個 Do Not Prescribe 咧，咁就可以避免咗一個即係意外出嚟㗎啦。咁有陣時咧，如果個病人咧出咗院呢個係一個私家醫院嚟嘅，佢喺個私家醫院裏邊做咗手術，譬如呢度做咗啦，就係
佢做咗切縮就嚟睇個膀胱鏡啦，同埋即係個輸尿管咧就同我擴張過啊咁樣樣啦。咁其實咧，佢喺個私家醫院裏邊咧，佢都會將呢個資料咧擺咗上邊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叫做咧就 MOA 啦，即係自動可以擺上去上邊嘅，咁唔使醫生搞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我哋而家呢個系統咧就可以即係所有嘢咧一定要有標準先得嘅。譬如個診斷咁啊。如果你診斷，我哋一定要跟翻住呢個系統嘅，因為點解咧？如果唔係，你又講話嘅感冒，一陣間又講 URI，一陣間又講 common cold，咁樣樣都唔同啦。咁其實同一個病嚟嘅喎，係咪？咁就唔得啦。咁所以我哋咧全部咧就將佢轉咗做一個標準嘅系統啦，咁樣樣。咁就呢度啦，咁呢個啲同事喺醫管局同事幫手啦。咁就我哋自己第一次咧就試過一個上傳喺度，咁呢個就好開心，因為點解咧？我哋最卒之咧都可以上傳到啲資料上去啦，咁呢個就好緊要嘅嚇。咁就咁醫管局同事咧睇過開心啦。咁所以咧，而家我哋講咗啦，我哋有一個 MOA 就係嗰個即係醫院嗰啲大醫院嗰啲系統自己上嘅，MOB 就係我哋經過我哋個軟件咧，即係個 CMS 即係個軟件嗰度咧上去嘅。咁有一個咧就有 MOC 咧就即係話咧就係你自己可以入去都得。咁嗱，譬如話點樣入啊咁啦？如果我哋去過醫健通呢個系統咧，click 咗醫健通之後咧，咁佢咧就你咧就可以即係自己入噶啦。但係咁有個唔好處喎，因為第一你要加咗個 workload，即係你仲要用多時間入去喎。第二咧你可能會做記錯噶嘛，即係咁你先開藥嗰陣時開錯咗咧，咁啊唔好啦。第三咧嗰啲資料又唔得揾，即係因為你自己打落去嗰時咧，可能嗰啲資料咧都唔係 standard，即係唔係標準噶啦。咁同埋咧，即係始終你擔心咧，就會有啲即係嗰個系統嘅問題啊，咁樣樣。Yes, okay, yes, thank you. 好啦，咁於是咧就咁你哋點樣樣咧？咁不過都好啦。咁如果要做點樣咧？咁你去到個醫健通嗰度啦，咁你 click 呢個嘅 EHR Viewer 呢度，EHR Viewer 呢度。咁 click 咗之後咧，咁你見到咧，你呢度你睇到啦，你慣晒啦，你睇得到。咁咧，如果你想話有一個病人，你發現個病人有啲藥物敏感咧，你 click 呢個紅掣，click 咗呢度咧，咁可以加你啲咩藥敏感，你加翻落去。咁我可唔可以加其他啲嘢啊？咁咧，如果呢度咧一定要同個醫管局，即係同嗰個 EHRSS 嗰度咧有個特別嘅安排咧先至得嘅。因為我呢度咧，我淨係用咗 MOB 咧，咁就冇用到 MOC，所以我就唔可以加得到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需要嘅話咧，可以大家安排嘅時候咧，咁就喺呢度咧就加上佢都得嘅。咁咧，咁好啦，咁你講咗呢度之後咧，咁我哋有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咧，嗰個資料上傳咧，會唔會增加工作量啦？咁其實如果你 MOB 其實係唔會嘅。咁如果傳統記錄方法又點樣樣咧？即係我哋知道啦，我哋個 CMS 咧4D，即係個女窩系統咧，可以將你嗰啲排版轉咗做數字化嘅，即係將數字化咧，咁傳統應該冇問題㗎啦。咁咧就咁第三就話而家擔心我用緊軟件得唔得啦？咁據我所知咧，即係當然啦，即係當然我唔可以講啦，但係即係通常佢啲軟件而家香港有幾個大嘅軟件公司咧，已經開始做緊嘅工作啦。可以之後等嘅資料可以自動上傳㗎啦。咁咧就至於其他啲即係病人私隱嗰啲咧，其實已經有法例咧就規限咗啦。咁所以就唔使擔心嘅。啊，咁咧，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而家知道咗之後咧，就話咧，如果有一個特別嘅軟件嘅話咧，咁咧我哋就唔使做到多啲嘢喺度嘅。咁咧就其實有其中有好多個軟件啦，譬如政府有個啦，即係 HA 個有個軟件嘅 CMS on RAM 啦。或者香港醫學會個4.0啦，或者個5.0啦，或者大家手上用緊嗰個咧，好多時咧佢已經可以即係而家咧可以改良咗咧，可以將啲資料自動上傳㗎啦。咁上傳乜嘢嘢咧？嗱，講明就唔係咩嘅，譬如你收幾多錢咧，一定冇上傳㗎啦。上傳嘅咩咧？個 patient demographic 即係病人嘅聯絡電話啲梗要啦，encounter 你幾時睇佢梗要啦，個診斷梗要啦。prescription 就開咗咩藥咧咁樣樣啦，開咗咩藥緊要咧，咁你一定要開藥㗎啦。allergy 即係個敏感嗰度啦，咁係保護個病人㗎啦，咁或者甚至可以話保護自己咧。有陣時如果出錯嗰時，佢會知道啊嘛。咁第三咧 consultation summary，咁咧有啲情況咧，我哋可以咧成日我哋睇症嗰時咧，個資料都可以上傳嘅。
咁上傳咗一個好處咧，就係話咧，佢醫管局嘅同事可以直接睇到，就唔使我自己再寫信俾佢噶啦。咁咧就話唔知咩資料上載，頭先我講咗啦，個法律程序而家仲未詳細知啦，係咪？咁因為點解咧？咁要第二讀先至知道噶啦。咁即係有得話，即係醫管局嘅資料就都唔好啲資料都唔公開啦。咁私家點去上傳咧？咁我哋知道咧，就唔係所有資料都要上傳嘅咁樣樣。咁就不過我完全同意咧，就咧政府咧同業界咧應該有個適當嘅溝通咧，咁先至得嘅。咁好啦，咁就好啦。咁呢個係我哋嘅 conclusion 啦，即係我個 data uploading 咧，就係即係把上傳資料咧，就係好緊要嘅。因為點解咧？咁我哋香港每個人咧都可以有一個每個人都有一個 record，呢個 record 即係一個醫療記錄。呢個醫療記錄咧就包括佢所有睇醫生嗰陣時嘅情況㗎啦。咁但係呢樣嘢要做好多工作，你已經做咗㗎啦。譬如嘅 data standardization，即係資料嗰個即係穩定性啊咁啦。譬如咧，咁同埋咧就我哋又整一個即係 HL7嗰度咧，要個 HL7 Hong Kong，我哋做咗個會，即係我哋做咗呢樣嘢啦。咁所有啲嘢咧，我哋擺咗一個地方嘅 Hong Kong Clinical Terminology Table。咁呢個咧，其實嚟講咧，就大家可以用㗎。咁就而家有好多個 software 咧，即係啲軟件咧，其實咧都可以做得到㗎啦。譬如頭先好多人用緊嗰個所謂 Clinic Solution 咧，即係 Softlink 啦。咁另外咧，譬如香港醫學會嘅3.0啦，或者醫學會嘅5.0啦，咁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咁咧嗰個不過咧，我呢個咧同意講啫，就話呢個即係我哋前線醫生咧，實在需要多啲支持，同埋即係多啲即係。即係要即係咁，你初初開始嗰時咁有啲 learning curve 嘅，即係一定要學㗎，係咪啊？咁一定要即係咁都要支持下佢哋先得嘅。同埋最緊要咧，呢個 communication，即係大家咧互相照，大家理解咁啊最好㗎啦。咁啊，而家講到呢度咧，咁我諗就完晒㗎啦。咁就係所以我哋都話啦，其實咧，如果我哋有一個好嘅軟件嘅話咧，即係所謂 CMS 嘅話咧，其實嚟講咧，呢個就對我哋嚟講係冇咗，即係呢個係對工作係唔會百上加斤嘅。咁所以請大家放心先嚇。好啦，咁就講到呢度咧就完㗎啦。咁啊，多謝大家嚟聽啊嚇。